大家好。今日咧同大家咧講下呢隻啦，Beamx 呢一隻係平板嚟嘅。好多朋友都唔陌生噶啦，因為都有好多朋友已經有買過噶啦。因為我之前冇講過呢一隻。呢隻嘅話咧有賣幾隻尺寸嘅，8.7寸。仲有11.7寸，仲有13.3寸，都有幾個 size 可以自由選擇嘅。咁呢隻嘅話咧，就因為佢係品牌，即係佢嘅裏邊嘅主機，即係嗰個主板，仲有包括呢個成個一個呢個品牌嘅話，其實係香港都有得做，有香港商場都有嘅，都有得賣，只不過就價錢比呢度大陸地區咧係貴啲，係貴咗啲嘅。咁樣嘅話咧，嗱呢度可以睇到啦，嗱呢啲基本上啲質素都唔使講噶啦啊。呢隻嘅話咧係8+256嘅一個內存嚟嘅，咁啲所有嘅清晰度，呢隻嘅畫質咧就係真正可以達到2.7K，就是係4K 係冇，係2.7K 嚟嘅，呢個係實話實講嗬。跟住咧就呢個佢嘅流暢度係非常勁㗎，裏邊啲 Apps 咧就係呢個係可以直接睇到嗰啲 Now TV 啦，跟住咧就係嗰啲 Now Sports，Google， 咁所有嗰啲 Gmail。呢啲唱歌嘅、睇到電影嘅、開心台，最主要咧就係、全部都有晒啦。嗱，呢度 Smart YouTube 係 Yoga， 因為有好多朋友係要玩緊呢個 Yoga TV 嘛，呢啲全部都有，直接入去睇嘅。咁嗰啲 YT Music 啦，呢啲全部都有。咁呢隻嘅話咧，就最主要咧就係快流暢，都係高質素嘛。跟住咧就係、佢有啲 Apps 係。你直接入去睇就可以睇到㗎啦，譬如嗰啲開心 TV 嗰啲開心台啦，應該都知㗎啦，就係嗰啲都係全部都係 OK 嘅，冇問題可以睇嘅。咁有幾隻 size 嘅，有8.7寸啦，11.7寸，仲有13.3寸都有。咁因為呢隻係品牌嚟嘅，佢都係質保時間都係好長嘅，完全會俾你做到一個非常好嘅一個時間嘅一個質保，咁大家呢個可以請放心。有需求嘅話咧，都可以過嚟現場睇一下，有啲乜嘢可以睇得到。都可以試一下佢嘅畫質佢嘅流暢度可以睇一睇呢個品質咯。呢隻咧就係一個 AI 智能耳機，係入耳式嘅一部耳機嚟嘅。呢隻係品牌嘅。咁大家咧可以睇到啦，呢副耳機咧就係入耳式嘅。首先咧，佢非常舒服啦。其實上次都有介紹過。佢非常之舒服，夾住個耳仔咧，就算你戴住10幾個鐘頭都唔會有任何感覺咯。仲有咧，佢呢個嘅話咧，佢呢個嘅話有咁大嚿，佢咧就算嚟電話嘅話咧，呢度可以 keep 一下，去接聽，跟住掛掉電話喺呢度，非常之方便咁樣去操作嘅。仲有呢隻嘅電池係好大嘅，啲電係非常之襟用，連續聽嘅話咧可以達到12個鐘頭，係完全冇問題嘅喎。咁呢個嘅話咧，佢唔單止係一個耳機，佢嘅音質都係非常非常靚，因為我自己用緊嘅。佢唔單止係一副耳機嚟嘅，佢仲係一副 AI 耳機，就係講點解話佢 AI 咧？就係因為咧佢又可以錄音，現場錄音，又可以通話錄音，仲可以咧翻譯，面對面翻譯搣啲全部都係可以嘅。咁好似我哋而家好似呢副耳機咁樣下載一個 Apps， 入嚟嘅話咧，好似呢個而家可以現場錄音，通話錄音，即係你同邊個喺度打緊電話，可以現場錄音。而家係雙耳，就係一人一個耳機咁樣去錄，就去翻譯嗰啲同聲傳譯嗰啲全部都可以面對面翻譯，文本翻譯。就係一篇文章咁樣嘅話咧，佢都可以幫你譯到出嚟。跟住咧，你講乜嘢嘅話，佢都即刻可以譯到你想要嘅語言嘅喎。仲有咧，就係呢部耳機嘅話咧，佢係可以幫你 AI 可以幫你寫出嚟。而家最重要嘅嗰啲嘢，就唔會話特別囉嗦嘅嗰啲咯。我哋可以試一下好似而家呢個咁我哋戴住。咁樣入耳式嘅咁樣可以戴住，其實如果長頭髮嘅話都睇唔出有戴過耳機。咁我哋而家可以試一下呢隻音質真係非常之靚。咁而家我哋比如講啦，現場錄音，佢呢隻係支持粵語嘅，因為好多香港朋友都係習慣講咗粵語嘛，佢係冇問題嘅。咁比如你而家講乜嘢想即刻錄現場錄俾另外一個人睇翻譯都冇問題。今晚準備去邊度食飯？咁聽日去唔去旅行？譬如而家可以咁樣咁呢個佢就原文係咁樣，咁你翻譯去點一下，你如果想翻成英文就咁樣確定，
嗱，佢呢度就會有噶啦。Where are you planning to eat tonight? Are you going on a trip tomorrow？ 佢就即刻會同你譯圖出嚟嘅，咁你都可以自己讀可以聽得到。咁你呢個係一個摘要，摘要就是佢會AI 呢度就好似 DeepSeek 咁樣，成個 DeepSeek搬喺呢個 Apps 嘅，搬喺呢一個耳機嘅芯片入邊，佢咧就話就是概括了你最重要的一些核心內容，嗰啲最核心嘅內容，佢就話呢兩個咧就提出呢兩件事，就係話今晚去邊度食飯，咁聽日係唔係會去旅行啊？乜嘢？咁呢個就非常方便，對啲工作嘅人士都係非常方便。咁樣嘅話咧，就有陣時咧，你可以同即係話傾開會啊乜嘢嘅話咧，領導在說什麼，其實你現場錄落嚟嘅話，等陣佢都會幫你去歸納去總結到咧係而家領導裏邊講緊最緊要嘅嘢咧係乜嘢，係咩事件。咁樣嘅話，你對工作對辦公室嘅人咧都係非常之有幫助㗎。所以佢呢副係一副真正嘅 AI 耳機嚟嘅。之前嘅嗰啲所有能夠翻譯嘅都有好多。譬如而家其他啲耳機都有做到有翻譯有咩嘢，但係而家就做唔到呢個摘要，就係話幫你總結嗰啲最緊要嘅嘢。仲有咧就係現場錄音，你而家講乜嘢即刻就可以通話錄音，全部都可以做到。咁呢副因為係品牌嚟嘅，音質都係非常非常之靚，所以而家咧我覺得佢非常好用咯，就推介一下。大家有需求嘅話就可以過嚟試一下。睇一下有冇達唔達到你想要嘅嗰個需求。如果過嚟嘅話咧，一定都會俾到最優惠價錢啦。咁佢就鋪頭咧仲有呢啲藍牙音箱包括而家呢啲超聲波嗰啲細眼鏡嘅按摩嘅呢啲眼部按摩全部都有晒。咁大家咧都可以歡迎到鋪頭去試一下，好似個平板呢個咧就係10.1寸嘅高質素嘅。咁呢隻咧就11寸，呢個咧係12寸。咁呢隻變咩事咧？就啱先我哋講過嘅咧，嗰隻咧就有8.7寸啦，有11.7寸，仲有13.3寸都有。咁其實普通嘅質素都有，但係呢幾隻都係最高嘅質素嚟嘅。咁嗰啲 Sony 耳機呢啲全部都有。呢個係嗰啲咩移動監控器啦，呢啲血壓計5K 嘅、4K 嘅無字相機呢啲品牌嘅嗰啲耳機全部都有。咁都歡迎大家咧有時間嘅話咧過嚟鋪頭試一下產品，睇下有冇啱心水嘅。一定如果有睇啱嘅話咧，一定會俾到最優惠價錢。多謝晒大家，多謝晒。